好啦，咁咧就開始今日呢一幅畫。呢幅畫我覺得好靚。咁咧就 anyway 先睇同學嗰幅，後邊一幅就係一陣間我哋畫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同學交嚟啦，就係畫呢間屋嘅。其實畫得同學都用呢個油彩畫啦，咁基本上其實我都畫得好好嘅。係咯，咁個天啊，個海啊，咁係咪前邊啲草地都好靚啊？個海又幾好啊！咁啊，當然用個 App 再推下，我諗會更加理想啦。咁呢度咧我就會唔知咧，我唔知我呢條幅畫自己畫成點咧。呢度我而家睇落去咧，我就覺得咧個陰影呢度斜翻啲就 make sense 啲，因為呢度係打斜咗嘅，睇落去係咪？咁所以呢度如果平咗咧，水平咁過去咧，嗰個陰影就好似有啲古怪嚇。anyway 個畫好好，多謝同學。好啊，咁今日嗰幅咧就係呢一幅，就係呢一幅。咁呢一幅咧，陣間我諗我唔會畫曬成幅啦。咁啊，我會畫人呢度會畫啦，呢條路會畫啦。呢我畫一邊，其實畫一邊嘅樹，畫一邊嘅草個畫法同呢邊一樣噶嘛，係咪？嚇，咁所以我哋就畫呢一邊，OK。咁啊，個天就會畫嘅，OK。咁大致上就係咁。如果要 capture 就 capture 咗啦，如果唔 capture 就去 YouTube 度 download。好，咁就而家咧就係翻嚟嗰個呢度未 share，sorry，要 share 呢個 screen 咧。OK，咁然後我 iPhone 咧就係畫呢幅畫啦。OK，咁咧就 iPhone 嗰個就 share Spotlight 上埋隻手啦。OK，咁開始，咁就加個 layer 啦，收佢落嚟啦。OK，咁就我畫水彩啦，嗰幅都淨係水彩，唔係好有留心，但係應該都係。咁咧就我畫咗前邊呢個先啦，等我深翻啲我睇一睇。OK，sorry，use color from image 啦。有翻啲色粗。Okay，
呢幅咧，我當年畫咧，我都覺得幅畫咧，我幾中意，即係佢個色彩好靚。咁啊，我係將人哋幅畫，當然係臨摹啦，都係咪？咁你都知我啲畫都係臨摹嘅啦。咁但係咧，雖然臨摹，但係咧我都係將人哋幅畫咧變咗到一個秋天嘅感覺。佢幅畫嗰個構圖咧，就我印象中唔係一個秋天嘅圖嚟嘅。咁我就畫橙咗佢咧，咁畫橙咧佢啲色就有啲秋天嘅感覺啦，咁嚇。呢度唔係好睇到得啲乜嘢嘅，咁嘅。好，咁咧就因為呢度再如果我落咧，佢會好易係同呢啲融化晒。咁所以咧我開個 layer 嘅下低做到呢個底先，咁就唔驚落嘅就同佢融化晒。啊，好，咁咧呢個樹身咧，我又開多個 layer 喺個底嗰度畫。轉用針筆畫，因為佢好幼。啲針筆開咗未？係開到個 tab 一拎，唔怪得啲筆會墨去我都未撳。攞個橙色，攞翻嗰個黑色之後咧，用個啡色就用翻 use colour from image，唔用 use colour from image。你話咁呢啲咧，我就唔理佢啦，即係見到嘅我都畫咗佢出嚟。一陣間我哋另一個咧又係畫嗰個月嘅嘛，咁所以就冇影響。咁所以我就同佢開咗一個新嘅呢日，呢度畫佢啦咁。咁你見到白嗰啲咧，就其實咧就係我畫嗰個光暗嗰啲。OK，唔怪得啦，嗰啲身咧嗰啲色就畫得唔好啊，啡色嘅，咁就係揩到埋嗰啲白色嗰啲黑色嘅，就又揩到啲灰灰地啊咁。OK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正話咧，我應該開始就選擇咗唔用嗰個use colour from image 就會好啲。anyway 唔緊要啊。OK，咁唔爭在喺呢度咧，就俾埋嗰個白色落去啦。
OK，好啦，咁然後咧佢嗰個上邊咧，教你又畫埋啲樹先。Use colour from image。OK，咁啊畫埋啲樹啦。唔好太粗，太粗太大咧，一落手已經太大，咁就唔靚仔。細翻啲咧，又會範圍唔好太大，慢慢嚟，寧願畫多幾筆。而家佢咪用緊 use，驚佢啲色冇變。咁即係如果佢係同發覺嗰個 area 啲色都好似，咪大筆啲畫落去咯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一睇到有唔同色拎翻起佢，咁你就可以出到啲唔同色嘅效果咯。水彩佢即係佢嘅融化咁，會幾靚嘅。咁有陣時候就中意咁點下點下咁。如果你揾到另外嘅畫法，即係做到呢啲效果嘅咁，啲碎葉嘅效果咧，你咪用你嘅畫法咯。我哋好中意咁點下點下佢咯。咁睇下佢個跳法係點先啦，第一筆。OK，喺佢上邊，喺佢樹枝上邊嘅都係。睇到嗰啲色咧，咁啊幾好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俾你 copy 嗰幅，即係做嗰個 tracing 嗰幅係畫多好多時間嘅，咁好多細緻啲嗰啲位咧，會畫到咧就會靚啲。所有都係咁噶啦，你俾多啲時間佢落去咧，佢就會靚啲嘅咁。而家我驚唔夠時間啦，所以開翻大啲先筆畫。
嗱，如果真係因為喺佢頂度冚咗佢，咁所以咧有一啲位咧做出嚟咧，可能而家唔係咁理想，因為俾佢冚咗，咁就住畫咧又辛苦啊。咁其實咧應該聰明啲咧，就話咧我應該揀翻係畫完佢先至畫嗰啲喺佢下低出嚟，咁佢就唔會冚咗佢，唔冚佢咧就會畫得輕鬆好多，即係喺佢上邊加翻咧嗰啲呢啲字。而家咧就就住啲邊嚟畫，就住啲邊嚟畫咧，其實就畫得唔暢快，唔 enjoy，因為要係咁就住啊嘛。咁但係我就諗住啊，佢有啲邊可以冚咗佢啊嘛，擺喺佢上邊，咁所以我畫咗佢先啦咁。但係我而家覺得應該唔理佢，掃晒佢。咁但係既然畫咗，咁咪就翻住佢去畫啦咁。咁但係如果未畫咧，其實就可以考慮先畫晒嗰個樹先，然後先至畫嗰啲樹枝、樹幹嗰啲，咁就唔使就得佢咁辛苦。咁就得辛苦就唔好玩好啦。咁唔好玩就唔好玩嘅啦，係咪？我哋畫都係想玩嘅啫，係想開心，即係畫得容易有效果得嚟，你又有成功感又開心噶嘛，係咪？就下咁就好辛苦咯。你呢啲我就會點下點下咁，攞嗰啲歲月嘅感覺啦咁。睇下睇而家效果如何。OK，嗱呢啲咧，你睇到下低咧咪密好多，呢度冇密咧，就因為支筆大啊嘛。咁我驚時間唔夠咧，咁所以我開大支筆，開大支筆咧就冇密嘅，所以我就寧願細筆啲咧，就係可以密啲，密啲唔係即係咩啊？細筆啲咧，出嚟個效果咧就會係咯密啲，佢就唔會好似上邊大筆，所以我就 prefer 即係你畫嘅時候咧細筆啲去畫嚇，咁你就可以出到嗰個效果會好睇啲。我覺得即係你見到佢咧會有嗰啲好似一嚿嚿咁樣係咪？咁細啲嘅筆咧就可以容易啲做到呢個效果。大嘅筆咧有陣時你一落，人哋本來得呢個位置咁少嘅啫，一落嗰啲筆大咧，如果嚟已經咁大啦，咁已經出晒嗰個色咯，咁你咪做唔到個效果咯。嗱，咁呢個大致上咧就係我嘅意思就係話畫完呢度之後，調翻轉咧先至畫晒呢個，然後先至畫樹枝嚇。先至喺佢上邊嗰啲人畫樹枝，咁你就會易啲畫。OK，咁我想做呢度俾你睇，呢度我點做嘅咧？就係咧，其實咧就係攞 edge 去做嘅 ，edge 去推佢上去，推佢上去咧，推翻啲一條條，你見到咧會有啲一條條嘅草嘅感覺，有條狀啲咁。啊，明㗎？咁佢係會唔係咁就咁一個水咁，即係水彩咁畫？你會有一條條嘅俾咁，你見到佢推翻上去。如果你話都大咧，譬如細啲咧，即係推翻上去咧，你會見到有一條條嘅
蘆葦咁樣啲草生上去嗰啲草嘅感覺，咁就係咁嘅方法。咁當然你要做得耐好多啦，個時間係咪？唔靚嘅又要加翻啲色啊，自己冇色，咁你加翻啲色俾佢，然後佢有色啦，佢先至可以推到噶嘛。佢完全冇色咧，佢推到佢推唔到嘅情況之下，你係推唔到嘅。咁咧，但係我都俾你知道咧，呢啲位咧，我點樣整到佢係嗱？好似呢啲咁，你睇到本來佢係冇嗰一條條嗰個上去噶嘛。咁但係如果用呢個方法咧，個 edge 咧幫我哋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到一條條嚇。咁同埋呢度咧，譬如呢度，我覺得啲色唔係幾靚咧，唔夠咧，你就雕埋其呢個睇一睇，你試一試個效果啦。睇一睇而家係咁嘅 ，OK， 我雕埋其一個，雕埋其，係咪？啲草完全你睇個感覺唔同咗嘅。咁但係呢個咧，你記住兩個 layer 噶嘛，你 merge 咗佢啦，橫掂你都中意佢嘅話，你咪 merge 翻佢。喺而家厚啲嘅情況之下，再推啦，再去推，咁你就會有嗰啲一條條上去嗰啲草嘅感覺啦，好嘛 ？OK，咁呢個畫法我係咁樣畫嘅。然後咧，個地咧，個地又係開一個新嘅 layer 喺佢下低啦。個地就係 use color 個面嚟咗 ，OK，睇下點畫。好，開大啲唔得，個地好大。咁係啦，因為喺個下低啊，咁所以你見到我而家呢個打橫掃嘅，因為個地咁咧個紋，咁但係咧你見到我打橫咁樣掃嘅呢個邊咧冇出界，即係唔驚啊，因為我揀咗係喺佢嘅下低開啊嘛，咁所以咧個邊咧係唔驚掃咗出界，大家唔同 layer，OK？呢啲都係啦，呢個係咁意掃啦呢邊。我主要係做嗰邊俾你睇，呢邊就喺呢邊就過界啦，因為呢邊未畫嘢啊嘛。OK，如果你覺得呢度係個地下反光係比較光嘅，但係都有啲藍色，所以如果你唔中意，即係佢唔夠光嘅意思，你覺得你就攞自己俾淺藍色去做啊，好嘛 ？OK，咁而家當即係而家係個地呢度做咗啦，咁睇一睇你咪樣咯喎，差呢個嗱，你就見到咁我會係咧，因為個地係有紋嘅嘛，所以咧我都用 edge 去推佢，而家睇到。呢邊唔理啦，呢邊唔理佢，主要即係做俾你睇，特別喺呢邊。咁就係即係可以用咁嘅方法去掃翻佢啦。如果即係呢個情況掃完之後覺得唔夠色嘅，俾翻啲色落去啦。有啲地方即係呢啲位佢你覺得佢太勁啊，所以得咁我哋俾翻啲色。如果譬如你話咁樣出嚟個效果 OK 嘅，咁就可以呢個啦。但係推嗰度你都可能推得有啲覺得唔係推得咁靚噶嘛。咁冇嘅，永遠都係用推試過一啲，再唔係就試下用個 wet 去畫翻下佢。但係個 wet 都記住係跟住嗰個地下嗰啲紋去做喎。好啦，個 wet 畫翻下佢又即係令到佢唔好咁死實啦，嗰啲線推出嚟係咪？咁另外又可以落個 blur 都得，
但 blur 咧同 red 就唔同嘅，red 就會化開，blur 咧就冇化，但係咧令到嗰度個面咧好似朦咗啲，咁就唔使咁 sharp 嘅，令到佢譬如呢啲倒影位唔使咁 sharp 嘅咁。咁你係咪做到一個地咧，好似啲光咗同一啲個即係落完雨嗰啲感覺？咁即係呢個情況，因為你有水咧，所以你見到一啲倒影嗰啲橙色位咧。咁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就係自己即係不停攞唔同嘅嘢去試。啊，我用呢個 Edge 去推橫佢嗰啲紋咧，即係個路嗰啲紋咧，打橫嘅紋咧。咁又可能攞個 Red 啊，又係要打橫喎，記住啊，你唔好打直喎。即係除非你嗰度應該係打直嘅，打直咧。咁啊 Red 咗之後，你又覺得啊，可能個 blur 啊咁，不停係呢啲唔同嘅方法係去幫我哋做到嗰個見到嗰個效果，好嘛？咁個做埋個天咧，喺最底嗰度開個 layer。咁啊 use color from image。Yes。咁啊做個天咧，開大支筆啦。咁呢啲樹係可以用 Edge 去推佢上去啊。好，咁大致上個天係咁樣咧，然後咧就係攞個 Red 出嚟啦。天就通常我都用 Red 嘅啦，開大佢啦。哎呀，揩到橙色啊，變咗黃昏，係咪？唔好理嗰邊啊，唔好理嗰啲，最緊要係做個效果出嚟俾你睇。大致上就係嗱，咁啊，我哋就已經有一個藍色嘅淺啲藍色，少少灰藍色啊，即係啲雲有啲係深色啲，有啲係淺色啲啊，嗰啲咁嘅感覺就做咗出嚟啦。OK，咁然後咧嗱，呢啲咧就係咧可以攞個 edge 推佢上去啦。呢啲攞個 edge 推佢啦，推佢上去，咁令到你即係見到啲有啲好似遠啲嘅松樹啊咁啊，咁呢個就係用 edge 再幫到我哋啦，係咪 ？OK，就係咁樣，佢又即係有啲朦朧啊咁啊，咁太大啊，其實再推翻細啲啊，因為佢遠啊嘛，係尖啲嘅嘛，有啲朦朦朧朧嘅遠嘅樹啊咁啊，係咪？咁你睇起上嚟就係有前有後嘅，有啲高啲嘅，咁有時太多，咁你咪攞擦紙膠啊，呢度擦翻佢一啲，咁咪咯 ，OK。咁呢個就係圓嗰個啦，個雲啦，然後個單車啦，單車就你自己，如果你唔中意呢架單車嘅，你咪自己揾嗰架你中意嘅單車咯，OK。咁就係畫呢個單車就用翻水彩筆啦，太大啦，咦，水彩筆啦，啊，冇太大啦，喺所有嘅最頂嗰度啦，然後就 use colour from image，就話嗰個人咧，嗰架車咧，我就會，哎呀，仲有6分鐘，OK，咁嗰個人咧，就係譬如個人就係，咁樣個車胎就攞個針筆啦，
執下啲人位 ，OK， 搞掂。咁啊，咁然後呢邊咧就加少少嘅呢啲陰影位，咁就喺嗰個隻單車度咧。咁嗰度咧我就應該係有機會咧落少少嗰啲鋸咗佢啦。就冇咁實咧啲陰影位啊，啲咁嘅倒影啊，呢個咁上下啦嚇。OK， 好，咁就係大致上就係咁嘅方法，之後你就完成嗰幅咁上下樣嘅嚇。咁啊，啲色你記住啦，呢啲我就會 prefer 你用細啲嘅筆，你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即係一嚿一嚿唔同色嘅樹葉嘅形狀。OK， 唔好太大，太大一筆咧，你已經畫個大嘅 area，咁就唔靚嘅嗱。你做到一啲咁細緻、比較細緻嘅畫法咧，就係咁啦。咁個樹身咧就係、我就即係話哋先畫樹身，就呢個 layer 擺喺上邊咧，咁就係擺喺上邊之後出嚟個效果。呢度要就住畫咯嚇，要就住畫。咁調翻轉就係、你都可以畫咗一啲大嗰啲先，然後細嗰啲咧就之後再加喺佢上面加你啊，就畫。咁你自己加翻啲落去啊咁啊，咁加出嚟就會唔同樣。OK， 咁大致上呢幅畫幾靚㗎，我覺得。希望你哋中意，同埋希望有同學又畫呢幅畫嚟同大家分享，好冇 ？OK， 咁啊，下一幅畫再見大家，多謝。拜拜。哎呀，呢度唔知會唔會阻住你哋添。OK，拜拜。